可以，終於等到呢個機會咧，佢死過啊，將嗰啲所有嘅飛機大炮啊，嗰啲屠龍刀、倚天劍冚唪唥掹晒出嚟啊！呢個 arrangement 係咪你嘅主意定係當勞老師嘅主意？係我嘅主意。咁我問多勞老師可唔可以做到嗰陣時，當勞老師好爽快就話冇問題，盡力配合你。因為我知如果我跟住學嘅有個版本，我係永遠都超越唔到呢個歌神，所以我試下呢個版本。我覺得好似年初二放煙花咁啊，我都接唔住啊！究竟啲評判接唔接得住咧？你又有幾多分咧？睇睇咯。多謝。好，各位冷靜下，聽下評審啲意見先。肥媽，佢頭嗰段係真係用心去讀個歌詞出嚟嘅，後面嗰個準確度同埋嗌同埋嬲尾嗰個 falsetto 嗰度去到你用真聲喎。呢個係好難度高，同埋真係要俾啲掌聲對 band 啊！多謝當勞老師，多謝各位老師，多謝蘇嘉華老師。你俾我哋睇到你個合作性啊，由第一集到而家，你今日個合作性係最好嘅。哇！多謝阿媽。你出現咗兩位滿分啊，好得人驚。的確係如魚得水嘅，同嗰個樂隊真係夾得好夾。咁同埋咧，你嘅眼神都好夾，好輕佻，非常之好。周國峰老師，阿雙。馬戲班啦，乜嘢都做齊㗎。咁但係呢個咁黐線嘅表演咧，你係做足到。多謝老師。嗱，我點解唔會滿分咧？鬼叫你唔記得咗一句歌詞啊！係。雖然 brown 都唔好覺嘅，咁但係嗰句歌詞喂唔得㗎啦。如果我俾滿分嘅話咧，但係本來你呢個表演係值滿分嘅。多謝老師。多謝周國峰老師，可怡老師滿分啊！可怡老師。你進化啦，終於多謝，終於我哋一直都知道你係得嘅，就係我已經就係爭咗少少，而嗰個少少就係一啲好重要嘅嘢，你今日全部做到晒啦，上刀山落油鍋，咁 risky 咁 high risk 咁高難度嘅雜技俾你完美咁樣 execute， 賞心悅目，絕冇嘢好講。多謝多謝老師。睇陣。你開演唱會啊？而家做咩事啊 ？Encore 嗰 part 嚟嘅喎，帶到啲觀眾 high 晒咯。我覺得呢個係黃鄭俊仁咧，先至會夠姜去度啲咁嘢出嚟玩啊，同埋好聰明就係你知道你一定唔夠學友嗰個版本咧，你就將佢變咗個 old school rock， 肥媽一定好中意嘅。係啊，咁咧已經係捉到一個評判嘅心啦。咁咧跟住咧，但係你個 execution 呢樣嘢真係做得好好啊，因為咁高難度嘅歌咧，你有一兩個卡 Q 位咧，可能已經扣2-3分嘅分鐘。你今次嘅技巧嘅配合咧，係真係恰到好處啊！亦都會令到我哋覺得呢條友真係好識唱歌。多謝評審 ，Thank you so much， 多謝。恭喜俊仁，多謝于。有時咧，即係藝高人膽大咧。多謝于姐。好啦，你攞翻啲沙煲冷晒入去啦。Thank you。